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就同大家探討下呢個迪士尼去見工嘅一日遊啦。其實呢，我就今次呢好難得又體驗一下去迪士尼見工喎。不過其實呢，我都係好難會喺香港做噶啦。不過都體驗一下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就喺網上見到迪士尼招聘會喎。咁我覺得其實未試過體驗一下去見工嘅滋味。咁我就話不如試下啦，人生咩都要試下嘛。如果有機會真係見到一份工，都可能會喺香港做嘢噶嘛。咁我就去咗招聘會啦。諗翻呢，其實嗰日呢個天氣係非常之好天，你睇下藍天啊。所以其實香港都有好多時都係個天都係好藍嘅，都可以嘅。其實天氣唔錯啊。今日我就將今日嘅實況呢就記錄一下啦。我就其實搭地鐵去嘅，咁樣一路去到欣澳站啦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呢度好靚啊！其實以前呢帶啲小朋友去迪士尼呢，就已經識呢個地方。但估唔到今日我真係嘗試行出去嗰一步去見工喎。其實係體驗一下即係大型機構請人佢哋係點樣安排嘅呢？所以我覺得都幾有興趣啦。其實呢，我今次參加呢個招聘會呢，佢有2段時間嘅。朝頭早一輪呢，應該係9點到12點。咁另外晏晝嗰一輪呢，就應該係1點半，差唔多到4點。咁其實我就最主要見到咁好天呢，我就不如去周圍行下先啦，影下相，拍攝一下。我覺得好天呢，真係唔係成日有噶嘛。咁我就其實就走咗去周圍咁影相先啦，好開心。咁又周圍好慢活咁參觀一下啦，又去下酒店嗰度啦，又經過啲巴士，我又想睇下第日點樣搭巴士過澳門啦。所以呢，其實嗰日都幾舒服嘅，又唔會話太多人啦。不過今日嗰個招聘會呢，其實都我都未揾到係邊度所以呢，我就叫遊下車河啦。好啦，嚟到迪士尼其中一間最靚嘅酒店先啦。咁我哋呢，其實以前都嚟過㗎啦，不過以前帶啲小朋友嚟呢，次次都好匆忙咁食完個早餐呢，就走咗去入個 theme park 玩啦。咁今次呢，就難得自己一個就可以，哇，好似舊地重遊咁咁再入返個 reception個 lobby 嗰度參觀一下啦。真係果然平日嘅迪士尼真係好舒服嘅，即係好悠閒啦。咁當然要揾呢個米奇Mickey and Minnie 不經不覺20週年啦，今年哇！我哋其實呢，真係佢一開張，我哋就去支持喎。所以我哋都投資咗唔少落佢嗰度啊。咁啲小朋友都好開心啦，有個美麗嘅回憶。而家啲小朋友都唔叫小朋友全部都叫大朋友㗎啦。
原來迪士尼酒店後邊咧係有一個好靚嘅碼頭仔嘅喎，但係呢個碼頭咧，由於即係而家都冇用啦，所以就俾人當係散步啊，或者去下釣魚啊，一個好幽靜嘅地方啦。但係喺嗰度咧望翻轉頭咧，嗰個迪士尼後邊個景咧，可能係咪叫迪欣湖啊？呢個咁啊，我覺得就係真係好靚嘅個地方，所以我今次都係第一次行到嚟呢度嘅咋，所以我覺得啊，原來又有另一個感覺嘅喎，呢個環境都真係好幽靜啊，所以我哋一路行下咧，咁就參觀完晒呢度啦。好啦，係時候去見工啦。不經不覺到我差唔多晏晝嗰個 session 去見工啦。咁好難得啦，有位叫做Jason 嘅喺嗰度做嘢嘅工作人員呢，我就問佢 exactly 到底今日個招聘會應該係喺邊度呢？哇，好彩佢話俾我知，原來係喺行政大樓嗰邊喎。咁佢又教我點樣去翻嗰度啦。所以我參觀完呢度呢，我覺得已經好開心啦。咁我就慢慢又開始搭翻個 shuttle 就去翻行政大樓嗰邊啦。好啦，唔經唔覺個太陽呢又真係要同我哋講拜拜啦，所以呢啲後雲又多咗啲啦，太陽又要休息一下，匿埋咗啦，所以天氣嘅嘢呢，你真係要趁好天就要拍攝嘅啦。咁我而家搭翻個巴士呢，就去翻個行政大樓嗰邊啦，咁體驗一下人生第一次咁樣去見工喎，其實我都幾緊張㗎，未試過真係。
真係好快就到啦。我都未試過好似一個專人嘅大巴士載我去玩咁，真係呢，平日嘅迪士尼樂園呢係好悠閒嘅，咁喺度返工都唔錯喎。咁我唔覺呢，就到咗返原本個巴士總站啦。咁原來行政大樓呢，其實就喺我哋入場門口嘅旁邊嘅。咁啲工作人員呢，全部都喺晒入邊嘅喎。咁我哋呢度就係俾我哋成日一路直入場嗰位置啦。咁我就去行政大樓嗰邊先。今次嚟呢度參觀呢，個感覺真係好唔同啊！今次我唔需要花1毫子就可以參觀下呢個外邊嘅世界啦。迪士尼入邊呢，就係我以前成日都要買飛入場排隊但係今次呢，我就冇做呢啲嘢啦，只係經過慢活一下，咁就去見工咯喎。咁啦就係呢個 sign 迪士尼行政大樓啊。咁其實係隱藏喺入迪士尼嘅旁邊啦。咁我就差唔多時間啦，我就入去，但係呢，真係估唔到喎。唔經唔覺咧，真係入咗去好認真咁搞咗1個半小時啊！我出返嚟呢，即係由我真係開始個過程啦，一入到去咁排隊啦，跟住好認真咁填咗個 form 啦，仲要用手機入邊填喎。填完之後呢，跟住再等佢第 first in 啦。first in 呢又分小組咁喎，譬如75到80號，我呢就入咗去啦。跟住差唔多15-20分鐘，咁我哋又等second in 啦。咁second in 呢，即係人哋都想再即係好 detail 啲咁再訪問下你啦。咁好榮幸我又再 second in 啦。咁問咗好多你點樣應對嘅問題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佢就果然保留晒我哋啲資料喎。咁我哋就叫我哋返屋企等消息啦。咁我覺得哇，呢個真係好認真喎。其實而家見工呢，真係唔容易啊。能夠可以見下工呢，其實都幾好啦。咁跟住呢，完晒所有正經事呢，我就約埋啲好朋友又食係晚飯嘅時間啦。所以都好難得嘅，又做下嘢又食下嘢，所以唔經唔覺呢，我就1日啦。好啦，今次呢，迪士尼奇妙一刻就係去見工嘅體驗，我就好開心啦，又做咗曾經即係好幻想性未做嘅事啦，咁又實現咗一個bucket list 咁好似見工喎。咁我覺得都幾開心嘅。如果真係有機會俾我見到呢份工呢，我可能都會考慮下會做嘅，因為我覺得都幾開心嘅，喺迪士尼做嘢，即係起碼周圍嗰個感受呢都係好開心嘅。咁另外一日呢，我又約咗另外啲朋友呢，又去體驗一下唔同食品嘅感受啦。呢一間呢，佢好有呢個叫馬來西亞嘅叫蘇媽嗰位 Sam 哥哥就係喺
喺嗰度做嘢嘅朋友啦。佢嗰度好好嘅喎，咁啊好有即係好有心思啦，整到間鋪。咁啊食啲嘢呢就好有馬來西亞風味啦。如果中意試下嘅朋友呢，都可以喺旺角嗰度試下噶，幾好嘅喎。哇！跟住犀利啦，夜晚我哋又去食泰國餐，食嗰個山蝦啊，同埋呢個冬陰功啦，咁加埋糖水啦，哇！真係香港呢就係不停好多美食啊嚇，不停係咁食，咁又好多大型好靚嘅商場啦，所以其實你真係每日返到屋企呢，你都會覺得隻腳好攰嘅，因為呢，你一路俾嗰啲嘢吸引住，唔經唔覺呢，又行下啦，又影下啦，咁好似好開心咁又過啦。咁啊，跟住又第一日、第二日又探我姨啊、姨丈啊，同下佢哋飲下茶，咁啊坐下巴士去寶林站啦，其實都好舒服噶，所以呢啲交通非常方便。跟住我又再一日呢，又唔知去邊度啦，坐到去大學站我記得啦，就係約咗個表姐啊喺深圳，又係一日遊啦，因為我要攞翻條鏈俾佢嘛，佢呢就喺教我啦，落馬洲嗰度過境啊。上一次呢，喺我個 vlog 度都講過噶啦，其實真係好方便啊，由香港過嚟呢，真係好容易四通八達，同埋呢好安全添而家，所以我就一啲都唔驚嘅，就一路搭地鐵呢就去到啦。其實呢，香港人原來好多都係北上個消費模式嘅喎。咁通常佢哋做啲咩呢？嗱，以我為例啦，我就跟我表姐呢，就佢教我去飲呢個喜茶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另一個朋友介紹我嘅，就係上嚟做咩呢？女士好中意按摩，我哋足足呢3小時或者甚至乎有人4小時好做一個全面性好減壓嘅，即係穴位按摩啦，咁非常之舒服嘅，真係，同埋個價錢呢，真係非常平我諗等於香港嘅可能香港要3倍嘅價錢真係有咁差即係相差咁犀利嘅，所以呢，唔怪之啲人要北上啦。咁同埋呢，我個感受呢，就係覺得佢哋好有禮貌啦，個 service 態度真係你好，即係好樂意去俾佢哋去幫我哋按摩真係，所以食嘢又真係一流啦。我同我表姐呢，真係按摩完呢，跟住呢就去又可以開開心心咁食一大餐，所以呢，完全真係冇壓力嘅。仲要話係咩大閘蟹，而家呢個時候好多大閘蟹甚至乎用嚟打邊爐添，真係我第一次大閘蟹呢，我都好少食嘅。咁連呢個火燒榴蓮我都好少食嘅，即係喺呢度呢，好似咩都可以滿足到你咁咁我哋又好開心咁，即係好放任地啦又飲又食，所以好多人都北上一日遊呢，真係好開心。下次我都要帶我老公嚟試下先嘛。
好啦，唔經唔覺玩咗好多啦，我又要幫我媽咧上呢個物資嘅時候啦。屋村咧就係要買好多嘢啦，跟住然之後你要冇車喎，因為咁就要慢慢咁11號巴士慢慢稱返屋企啦。咁有好多時咧，我哋中意去行下街啦，感受一下聖誕氣氛喎。咁我又約咗另一班長輩又係一齊飲茶嘅時間。咁我覺得呢度飲茶都幾開心。原來呢，我另一位朋友嘅媽媽呢，佢竟然教翻我點樣搭我屋企對面就有一個專線 van 仔就直達呢度嘅。哇，真係好方便喎！咁我哋又好似幾方便喎，搭 van 仔都可以直接嚟到呢度啦，完全呢又望到個獅子山啦，又好開心啦。咁我又俾我媽試下食大閘蟹啦，所以真係香港嘅美食天堂真係好容易呢就滿足到你。其實呢，長者係可以免茶嘅，但我次次呢都唔記得咗有呢樣嘢，下次或者再飲嗰陣就再提過啦。你睇下獅子山係咪真係成個獅子山喺你面前咁？咁食嘢就係去任何地方咧都會有好好嘅大閘蟹因為而家11月尾都係大閘蟹嘅季節啦，所以大家趁機會就食下啦。哇！呢度又係一個新嘗試喺屯馬線呢，原來離大圍站去落馬洲仲近啲喎。我今次第一次呢，就喺屯馬線呢度過去喎。哇！真係2個站就嚟到呢度大圍站啦，真係好方便咁跟住我相約我朋友呢，又係再北上啦。輪到我呢，帶返我朋友喎，竟然你真係唔相信啦！我去咗幾次之後呢，好似一個導遊咁啦。咁我覺得真係呢個去深圳呢，非常之方便啦。搭無論港鐵啦或者坐車啦，幾個方向都好容易去到嘅，所以幾好㗎，真係。好啦，話咁快，我哋就嚟到深圳呢一邊啦，真係好方便啦。咁我哋又係啦，指定動作又係按摩食嘢啦，真係好開心啊！哇，你睇下啲牛肉真係好抵食，好靚㗎喎。咁大家又試下啦，我哋今次試咗大蒙啦，呢間真係都唔錯。咁跟住好多嗰啲好吸引你嘅麵包店蛋糕店整到嘅氣氛呢，你係真係好想食㗎。咁我哋淨係今日試下呢一檔，下次又試下嗰檔，就已經不經不覺呢，就哎呀死啦！我哋已經飽到不得了啦。咁拍攝一下俾大家睇啦。我相信大家呢都可能熟悉呢笪地方㗎啦。卓越中心我都嚟過啦。咁佢啲蛋糕你睇下栗子撻donut全部都非常之吸引。南瓜餅咁另外依間呢糖水屋原來入邊呢有得坐低呢，你可以食杏仁豆腐花啦、黑芝麻糊啦、魔芋丸啦，總之好多糖水呢，你都可以食到嘅。
又到另外一日啦，又約咗另一班朋友去天水圍。今次呢，我就係坐順風車呢，喺度搭朋友嘅順風車上呢個深圳啦。咁真係都講過話好方便嘅。咁一過咗條橋呢，就已經係深圳噶啦。我哋呢又係上去又係飲又係食咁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睇到流晒口水咧，係咪一陣？好啦，依間就係我哋食川菜啊，川菜呢，即係有啲辣啦，或者好非常辣啦吓。咁我哋就今日跟住我兩個朋友，佢哋都好識飲識食噶吓，係食家嚟噶。咁我就跟住佢哋兩個見識下川菜啦。哇，你睇下啲辣椒，見到都打冷震。其實呢，我唔係好食得辣噶，不過呢，要見識一下嘛。咁少辣啦，跟住我食完第一口辣椒之後，唔該，我要可口可樂，一定要可口可樂先得啦，解辣啊！其實咧，呢兩位都係我啲 high school lady 嚟嘅，我哋好難得嘅係好耐冇見啦，咁就又相約一齊咁跟住佢哋帶我去深圳呢個叫萬象天地，應該冇記錯嘅話嚇，咁又係一個即係都幾新嘅一個商場啦。佢樓上呢有好多米芝蓮嘅餐館啊，咁呢個價錢呢，相比起香港呢，就當然係平好多好多啦。咁我哋覺得都可以即係周圍參觀下啦，咁又品嚐一下。佢話呢個哇18斬又係好犀利嘅，係上海即係好似醬油蟹諸如此類嗰啲咁嘅生食嘢啦，醃製咗嘅。咁我話有機會要試下啦，咁今次就試咗個川菜啦，但係呢就即係辣咗一辣啦，就驚驚地。咁到晚飯呢，我就極力提議唔好再食辣啦嚇，嗰啲咩辣雞煲嗰啲咩湖南菜都辣嘅嘛，可能我話就唔好啦，我堅決要食燒肉，所以呢，佢哋為咗就我呢，就帶咗我去食燒肉啦。咁就我覺得食燒肉好開心啦，飲下嘢傾下偈咁都唔錯。哇！我啲燒肉嚟啦，係咪好開心呢？我覺得呢，3、5知己聚一聚就一定要燒肉，係冇得走嘅。咁大家 happy hour 傾下偈，飲下嘢，食下嘢就最理想噶啦。呢度我又捉咗老闆娘隻狗仔一齊 selfie， 真係好難捉到佢影相嘅。好啦，今次嘅美食又到尾聲啦，記得鍾意嘅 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啊！我哋下次又再飲飲食食，周圍玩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